好，Hello， 大家 Hello 係啦，歡迎 Jody 嚟到Sigma會客室。咁今日咧就好鼓舞啊！點解咧？因為我知道 Jody 咧係加盟咗我哋短短個半月，就已經做咗2倍 MTRT 嘅業績喎。耶！係啦，呢個業績咧，亦都係你過往2年咧總業績啊，都可能未必有呢個數咁多喎。係啊，係啊。咁啊，想問下究竟係發生咗咩事咧？哦，其實係咁嘅，咁好好彩啦，即係我覺得能夠促成到呢個生意嘅最大原因咧，就係遇到阿 Sigma 我呢一個嘅 leader 啦，係啦，我諗如果我唔係遇到呢個 leader，遇到呢個團隊，我都未必真係做得成呢單嘅生意嘅，係啦。咁其實啦，一開始啦，你話哦呢單生意我點樣去認識呢個 prospect？點樣可以我簽到真係我差唔多過去喺舊公司2年嘅業績咧？其實好多時就係、我覺得係天時地利人和嘅，係啦。咁我覺得最主要嘅原因啦，就係我 Sigma 佢即係對我嘅 coaching 啦。另一邊上就係我自己嘅一啲嘅執行力啦，其實都一個好大嘅因素嘅。冇錯啊！我知道呢張單係內地單嚟嘅喎。係啊，係啊。可唔可以講下成個內地單由你識呢個客到即係成功簽單，成個 timeline 成個流程係點樣？如果 timeline 嚟講啦，或者我講下我第一次去認識呢一個嘅內地客啦。其實我第一次認識呢個內地客就係喺7月中嘅時候嘅。OK。係啦，喺7月中第一次喺內地會面一間中菜廳，係啦。咁就好好彩啦！咁我有一個香港嘅朋友，咁佢就介紹一啲國內嘅朋友俾我認識啦。咁嗰次就安排咗一個飯局喺上邊。咁嗰次7月中嗰段時間咧，就係我哋第一次喺上面食飯。咁就我哋有加微信啊等等啦。咁就喺飯局上邊，咁我都有去做我自我介紹啊，同埋我都有去分享就係我同好多唔同嘅客戶啊，去幫佢哋配置唔同嘅保障等等。咁然後其實成個流程，可能喺微信上面溝通啊，以至佢真係可能1個月後傾好晒落嚟簽單嘅 moment， 其實我覺得成個過程都相當之順利嘅。即係話你由7月中開始識呢個客，係啊係啊，跟住就嗰陣時先開始學做內地生意。基本上咧，以前過去嗰2年都未做過內地生意。係啊。咁跟住簽單係幾時簽嘅啫？簽單咧本身就係8月尾嗰陣簽嘅，8月20幾號。但係因為嗰日打風，係啦，嗰日阿山竹過咗嚟，唔係山竹啊，嗰個唔記得叫咩啦，係啊，總之就打風啦嗰日，係啦，跟住就褪咗去9月頭簽咯，9月頭簽張單。即係話由轉咗過嚟，跟住之後識咗呢個客，到決定簽單都係1個月嘅事就發生咗。1個月左右咯。咁呢張單就成為咗接近2個 MDRT 嘅生意啦。係啊，係啊。OK。咁想問一下，即係細節啲啦，希望即係所有人都學到點做啦。好。咁細節啲就係你第一次見個客喺中菜廳裏面啦，加咗微信，你中間同佢點樣傾偈，點樣溝通，導致你可以之後可以同佢傾到 case 咧？咁其實啦，你話當初第一次上去啦，咁其實咧。我嗰個嘅中介嗰個嘅朋友咧，佢嘅角色係相當重要嘅，因為其實咧，我喺我上去之前啦，其實咧，我同一啲嗰個即係中間介紹呢一個朋友啦，其實都有去同佢 brief 就係點樣去引薦我嘅，因為其實。我係未識嗰陣，我未識嗰個內地客啦，我亦都同嗰個內地客係冇任何嘅關係嘅，所以變相引薦呢一個步驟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係啦。咁喺嗰個嘅場合啦，咁首先就一啲基本嘅閒話家常啊，然後就介紹我嘅 background 等等啦。咁其實由佢引薦嗰下開始咧。其實我呢一個中間呢個朋友咧，佢嘅任務其實已經完成咗㗎啦，係啦，咁就喺嗰個飯局主要做嘅嘢就係同嗰個新嘅客戶去建立一個關係。係啦，咁熟咗啦，傾熟咗啦，咁然後我再透露就係、是、我點樣可以協助到佢做一啲資產配置，或者係做一啲健康保障上嘅嘢，變相就係喺同佢建立咗個基本嘅關係之後，咁喺我講任何可能涉及保險嘅嘢都相對之容易，同埋對方都會願意聽入耳嘅。
OK，咁中間咧，譬如我知道呢個 case 係你以前從來未見過咁大嘅 case size。當然啦，係。咁你傾呢個額度嗰陣時，你點樣去傾呢個額度咧？其實點樣傾呢個額度咧？我當初係零概念嘅。咁其實傾額度嘅方面，其實主要就係識埋你啦，即係教我點樣去講啦，係啦。因為我一開始以為我用翻我哋做可能本地生意嘅方法去傾咧，其實係完全唔 work 嘅。係啦。咁主要就係我呢打啦，識埋你啦，即係你教我點樣傾啦，同埋都有聽即係接觸我哋團隊嘅同事去點樣去做內地生意。咁樣從中就得知道原來做內地生意同香港生意其實係咁大分別嘅。係由食飯嗰一下開始，其實做嘅嘢都已經係好唔同㗎啦。一聽到咧，即係譬如有啲嘢係你以前冇用過嘅，譬如我叫你傾咁大額度嘅時候，你第一下嘅反應係點咧？我會覺得真唔真啊 ？OK，係啊，係咪真係要咁樣講？咁樣講我嘅嚇親人喎。咁跟住你係真係會咁講？係啦，跟住我最後都係啦，真係咁講。咁你發現最後個 feedback 係點樣啊？個客嘅 feedback？其實最後嘅 feedback 就係一句説話咯，就係唔好用自己嘅銀包去代入人哋嘅銀包。係啊，因為其實呢一個額度可能對我或者我以前啲舊客戶嚟講，哇真係好誇張喎，咁樣都係咪真係買到㗎？但係其實原來對一啲可能內地即係做生意嘅朋友或者係其他內地嘅客戶嚟講，其實真係好 common。係啊，即係呢個額度對佢哋嚟講話，差唔多啦，呢個額度先可能真係足夠咁樣，即係佢哋唔會好大驚小怪咯。係，所以個客而家係1年交咗，佢差唔多1年接近20零萬美金嘅保費咯。OK，好，咁恭喜你啊，再係啦。你教到有方啫。係啊，咁再次 review 翻呢個 case 啦，咁樣即係中間有少少細節嘅嘢咧，都想大家再了解多啲。即係有冇啲乜嘢嘅中間嘅步驟或者話術咧？即係除咗好似頭先額度咁樣啦，除咗額度之外，係你轉過嚟之前咧，係完全唔識。完全唔了解，跟住突然間係對你好深刻，係令到你能夠 closing 到呢個 case 嘅。我覺得咧，其實每一個 step 都好深刻咯，都未試過做。一開始，即係可能我講幾個例子啦，例如話可能 book 餐廳，喂，原來要安排嘅專車去接一啲內地客，我喺舊公司嘅時候完全冇呢個概念。係啊，呢啲好多都係嚟到之後先知，原來每一個 step 每一個步驟都咁重要咯。即係對我哋可能對個客嗰下嘅觀感，或者對我哋日後攞 referral 其實都好重要。係啦，所以我覺得係每一個步驟都令我大開眼界。OK，咁你講下簽單嘅流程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個客嗰日落嚟，你係點樣安排個客，導致佢即係做咗收嘢之後走？中間個流程係點樣嘅咧？個流程大致上係咁嘅。咁首先啦，即係安排咗架中港車，由佢屋企接佢，跟住過關嚟到香港。咁嚟到香港第一件事咧，就係安排佢去銀行開戶口先嘅。咁嗰架車咧就直接去開到銀行門口啦。咁我就喺銀行門口度接佢啦。咁就陪佢一齊去銀行嘅一啲 VIP room 嗰度，就同佢辦理一啲開戶嘅手續等等嘅。咁開完戶之後啦，咁我亦都係安排咗一架專車，由銀行接佢去尖沙咀嘅一個認證中心，咁就進行呢個投保嘅過程嘅。咁成個投保過程啦，咁其實因為我哋事前咧已經係攞晒客人嘅資料啦，所以變相客人喺即係現場啦，佢哋淨係需要核對資料同埋簽名，咁就完成成個投保過程。成個投保過程基本上1個鐘頭內就已經解決㗎啦。咁然後就可以安排一啲其他活動，例如同個客人去食 lunch。咁食 lunch 嗰方面咧，其實我哋都非常之有心思嘅，因為我哋都真係揾咗一啲相對有特色嘅餐廳俾個客戶。因為其實客人山長水遠嚟到，其實佢都好想睇到一啲有特色嘅嘢。變相就係我揾嗰間餐廳，變相係一個令佢加分嘅位置咯。咁然後就可能佢哋 shopping 啊等等都有幫佢哋安排嘅，係啦。然後最後都安排翻個專車直接送翻佢哋翻屋企咁樣咯。OK，最後個客人全日嘅旅程，咁個客人最後嘅感覺如何？個客人都好開心，好滿意啊！因為睇翻 WeChat 啦，我見到個客人都有喺認證中心影下相啊，或者影下我送俾佢嘅小禮物啊，咁 po 朋友圈都多謝翻我哋今次真係好，即係
招呼佢哋啊，係啦，即係佢都好多謝我哋有咁嘅安排咁樣咯。OK，嗱，好多人覺得做內地生意咧，傾完之後咧，好難確定佢哋幾時落嚟買單嘅喎。咁你又點樣確保佢喺咁短時間就落嚟咧？我覺得就打鐵要趁熱咯，因為由我頭先講啦，就係7月中去認識呢個客，加微信，然後我基本上係我喺1-2日裏邊，我就已經係發咗一啲保險嘅資訊俾佢，啲資料俾佢參考。然後我基本上就係等佢睇完啲資料之後，約1-2日就要同佢傾電話㗎啦。即係成個傾額度或者傾到佢定個日期落嚟香港，其實係1個禮拜內嘅事，係啦。即係我覺得就係打鐵要趁熱咯，因為好多時如果我哋成個每一個步驟拖得太耐嘅話咧，第一客人本身佢哋可能自己好忙啦，佢哋有啲要返工，有啲要自己要做自己 business，所以我覺得就係盡量成個嘅過程就1個禮拜內要完成咯。OK，咁你簽咗成呢張單嘅感覺係如何咧？同埋下一個 step 你會做啲咩咧？咁都相當之興奮嘅，都覺得好 amazing 啦。因為頭先你都講啦，其實我簽呢一個業績啦，其實已經係我舊公司2年嘅業績嚟嘅，係啊，即係我都覺得話原來一個客一個家庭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業績，都以前係從來都冇諗過啦，係啦。咁下一步其實就係即係我會繼續好好做好我嘅售後服務啦，因為我知道就係呢一個 family 或者呢個客人其實都係一啲高淨值嘅客戶啦。咁其實佢哋身邊嘅朋友啊，或者一啲嘅佢哋嘅圈子，其實都係同佢類近嘅，即係都係一啲咁有質素嘅客戶。所以就係我會喺售後服務或者其他嘅途徑啦，同佢 keep 好嘅關係，可以認識到佢身邊同佢一樣，同呢個客戶一樣咁有質素嘅客戶，一樣可以簽到呢啲咁大額度嘅客戶咯。OK，嗱，我知道你喺決定轉跑道嘅時候，其實你未識呢個客噶嘛？係啊，未識㗎。到今天即係咁短時間就突然間簽到，仲要而家已經係2個 MDRT 以上嘅成績。我諗你應該係喺轉跑道嘅時候冇預計過會咁樣出現。係從來都冇諗過嘅。OK。嗱，咁我想問下，即係今天啦，見到呢個成果啦，當然啦，我哋繼續向上去做啦，係咪？咁但係面對翻，如果你今天預翻喺5月嘅時候，即係你仲考慮緊我轉唔轉跑道啊嘅情況嘅時候，自己你會同佢講啲乜嘢咧？我會講咩啊？其實我會講嘅就係我哋本身呢個行業都係一個去尋找可能性嘅一個行業啦。咁如果喺一個地方係局限咗你嘅，或者你覺得花咗好多努力都係覺得見唔到一啲成效啊，或者可能冇乜進步，停滯不前嘅話，其實都係時候要去轉換我哋嘅跑道，係啦。雖然轉換跑道就係可能我哋要放棄某啲嘢，或者可能真係要鼓起勇氣去嘗試。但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其實呢個行業就係一個揾可能性嘅行業啦。如果喺其他嘅跑道、其他嘅平台可以帶俾你更大嘅可能性嘅話，其實我哋係應該要鼓起勇氣去踏出嗰一步，跳出自己舊有嘅舒適圈咯。OK。咁最後你仲有冇咩説話想同大家講下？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要做到即係有更大嘅突破啦，我覺得其實真係唔好俾自己舊有嘅思維框住你咯。可能我哋平時我哋都會有好多藉口，我哋可以有千萬個藉口，可能留翻喺原本嘅地方，或者繼續維持做翻我哋相同嘅嘢。但係咁樣其實只會令到自己都係停滯不前，或者可能嗰一下自己會繼續做翻相同嘅嘢，可能都係覺得好舒服啊，覺得冇乜嘢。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可能浪費緊自己嘅時間。如果係真係想尋求一個大嘅突破嘅話，我其實都建議就係可以勇敢咁樣踏出呢一步咯。因為你肯踏出呢一步，其實你得到嘅嘢或者你見識到嘅嘢，其實都可能好大。好，咁今日就多謝晒 Jody 嘅時間啦。咁好期待咧，你能夠有第2、第3、第4張咁大嘅 size 嘅單啊。咁好啦，拜拜。拜拜。